我研究過，我懷疑嗰下其實我傷咁重係因為隻鞋。我平時着所有鞋都着到勁亞鬆，但係呢隻鞋好逼，所以我而家就拉到勁鬆，專登翻去係咁攞隻手掹開佢。點解係要望住條線因啫？為佢想射3分咯。咁冇人你射都入都計分。唔好意思，嗨晒嘢。佢要 look record 啊！梗係啦，佢話佢3分準啲㗎。邊個3分最多啊？應該係呢計3分啊應該係呢？3分都有計嘅，有3分。咁全已經。我個數據好全部。有冇計入樽？唔好意思，有嘅，不過冇人入樽，所以冇數據。你要或者就同阿飛雲講清楚啲 stat 係點睇啊？渣頂你咁清晰都唔識睇。冇啊！我每一次我開個張表，我淨係睇我排喺邊，尾嘅人自己熄咗佢。唔係啊，嗰個我都係，跟住唔係我快立側邊佢全部都零嘅，喺度由佢啦，咁樣就算啦。你識唔識睇㗎？你嗰個只係喺球員加入名單裏面嘅排。過多年零兩年，等我有翻啲數字，我先開嚟睇。課金，即係話加下 Kelvin 嗰啲。我俾5蚊你，全部改住1000，我要全部數值1000。將卡 Kelvin 嗰下嘢加落你嗰度。我都係 Kelvin。唔得，我要用翻飛雲呢個名。咪咯，你啲 Kelvin 通街下啲冚親都冚3-4個。我用翻飛雲個名，但係我啲數值全部加1000。我俾5蚊你，你話有得買數據，連場次都加1000，我先做得1100就入場。買數據好似中意，我買你數據。要俾月費。哇！屌啊！唔緊要，我呢個月俾咗月費，下個月唔好俾即刻變翻晒嚟咁嘛。冇錯，月費計劃。你就係可以，你就係嗨一個月。喂，你死未？我係覺得咧，冇咗阿峰喺度咧，係咪基本上都冇嗰啲鐵腳？阿達係鐵腳。阿達係鐵腳。阿達其實即係我大有時同阿湯兩個人佢喺度呢度。有佢兩個 project 要傾咁樣先。冇 project 啊，只不過阿湯冇阿達嗰一盤嚟食啫嘛。咁阿達喺度嘅話，阿湯跟埋一齊食。只不過阿達依期間唔中星期六冇打波啫。阿達有自己 project 啊，應該係啊。係啊。阿湯本身就唔講呢度嘢，見阿達都出嚟，哎呀好啦，同你哋食啦咁樣。可能係。阿湯心諗你班友全部都唔撞得嘅。咁係啊，同佢比係個都唔撞嘅。佢話我平時打籠嘅時候幾廿條都飛埋嚟撞我，立不到波係揸穩嘅。問你哋呢啲。乜住聽料係咪真係喺街頭？係一兩。佢住嗰度嘅啫喎。有一日星期3咧，我放假啊嘛，跟住我晏晝嚟打波撞到佢。佢話佢翻嘢。